哋又嚟咗食呢個早餐咧，你喺 A 嗰度。今日食呢啲2杯 cappuccino， 你有呢個。啲嘢食好似有少少新，係啊，好似冇見過之前。今日呢啲腸仲好啦，平時嗰啲一條嗰啲，今日呢個甘筍咯就係咯。好，開餐啦！開始。我哋嚟到高雄嚟到，跟住而家影咗棵聖誕樹先，好靚嘅。今朝一早嚟到都係用常客證，冇乜人。住邊個區？我哋住延平島。呢度都係延平坊。上次我哋都係住呢度。呢度好似嗰兩個塔係咪啊？係啊。咩龍虎塔？龍虎塔。海邊㗎。好。即係我接運咧，就嚟到呢間文明裝德。我買一嘢，發嘢，幼稚園啊，又唔係喎，小學嚟嘅喎，國小啊，我哋而家過馬路，基督教，跟住一路直行，前面嗰間就係酒店啦，而家好高呢間。地鐵站出去2分鐘。2分鐘就到啦！你睇下啲台灣人幾悠閒，踢下就一日啦。哇！呢個我哋到咗啦，酒店門口。睇呢個就係啦，聖誕樹。我哋啲嘢到咗啦。嗱，鴛鴦鍋同埋個清湯鍋，跟住呢個牛兩份，呢個半份嚟嘅，全部都係呢個肥牛啦，呢個牛板件，呢個綜合丸，同埋有 A 菜，跟住就有酸梅湯，秘製嘅佢，好好飲嘅，次次都有飲我哋呢個。跟住我哋仲有拉麵。同埋呢個老油條，咁啊齊啦啲嘢。而家係乜嘢？青花椒，係啊，齊。我哋到咗酒店房啦，睇下幾靚喎，好乾淨。你可以入去個廁所靚唔靚？正常啦，好新啦都。第一次見到着燈啊，因為我哋酒店一行出嚟就係呢個位，跟住隔離仲有全聯超級市場，非常之好，方便我哋一陣買嘢。哦，係喎，超級市場喎。我哋嚟到博爾碼頭啦，而家就嚟聖誕節咧，有一幾靚。有個聖誕樹，好多閃燈，好大嘅都。呢度咧人又唔係好多喎。嗱，呢度咧碼頭入邊有個商場喎，嗰度寫住個名嘅 KW。呢個位影相都幾靚。嗱，影相出嚟咁嘅。跟住如果再歪啲咧，就可以咁樣成個 view 影晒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Yes， 好靚咯！呢個咖啡店嚟，有啲小店，跟住就有個商場有嘢食咁樣咯。對面就係旗津，即係我哋上次想去踩單車嗰度。我哋本身諗住今次夜晚都過去睇下啦，不過你望到對面黑掹掹，其實即係過到去都冇咩做，
所以我哋都係放棄留翻一陣去夜市啦。呢度就係嗰個碼頭，其實喺我哋酒店樓下行過嚟就係嘅，所以好近。而家睇緊呢，企喺裏邊影會係點咧？都入嚟啦，係啦。佢雖然好簡單，但係咧好靚，一串串嘅燈，但係佢做到好有氣氛嘅效果，又唔使咁大波，幾靚，簡單而又靚。無端端見到架火車咁搞笑嘅。我哋而家就去咗博二個火車軌嗰度，夜晚同朝頭早嘅樣係唔同嘅。我哋望下呢邊呢間酒店，本身我哋想 book 呢間嘅，不過因為佢突然間冇位，所以就放棄咗。晚開咗燈嘅樣。記唔記得呢個機械人？去咗皇亞馬限定嘅展覽，呢度有皇亞馬嘅紀念品，全部都係限定嘅。跟住去咗一個市集，因為有啲有版權嘅音樂，所以咧我哋就加咗啲底聲喺度。呢個市集好得意，又有嘢食，有嘢買，有表演睇。有冇買到嘢啊？買咗個菲林鎖匙扣，成品都喺度。去咗全聯超級市場，買咗天人茗茶，仲有買咗咩嘢？買咗我啲蚵仔煎薯片啊！好，咁我哋擺翻啲嘢翻酒店，跟住就去夜市啦。呢個初始化唔係嘛？我哋又嚟到呢度嘅夜市啦。瑞豐夜市，今日好多人。咩嚟㗎？有好多嘢食。玩咩？擲聖杯。金剔 OK，玩遊戲。唔該啊。兩位桶嚟。哎呦，啊呢個網一個正一個反，加油！網加油！兩位中間好容易，網。Hello，帥哥美女要玩嗎？睇喎。仲有公仔啊！呢個好得意哦。係啊。好有聖誕氣。都冇啦。我哋又嚟咗第二個夜市，呢個係六合夜市。
因為今日星期六，所以呢，有好多攤檔都未閂門。佢話去到凌晨2點喎，其實應該都冇咁夜。合夜市啊！你記唔記得你上次呢點解冇嚟到啊？上次因為痛風。我哋上次係住喺呢度嘅，其實。好似係開市未買。係啊，買拐杖俾我。你睇下，有好多嘢食。而家終於可以行啦。咁我哋又再食過啦。係啦，我哋睇下，而家幾好行喎條街。冇咁多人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嘢先啦，拜拜。